思晴咧？思晴去邊度？你去邊度？嚇？你想張凳啊？攞翻張凳出嚟先啦。思晴，你遞高啊！遞高啊！你拎起啊！起身啦！起身啦！呀呀！起身啦！你起身先啦！哇！思晴起身啦！知你嘅反題，知你嘅反題。有好多嘢都由你決定，唔包括佢生存嘅權利。遞高啊！拎起啊！點樣拎起啊？拎起個水泡啊！哎呀，拜拜！掉入去。掉落去啊！哇！俾咩？哦，收翻去先，整污糟啦。怪獸啊！怪獸走嚟依度啊！好驚啊！怪獸啊！哇！你隻怪獸，抌你！抌你！掉怪獸！掉怪獸！哦，喪咗啊玩到！執翻啲波波啦，執翻啲波波先，唔見晒嘅啱。喂，推晒出嚟啦，拱翻過去玩。啲波波周圍都係啊，思晴。啊，喺堆雜物啊！唔使驚，有時想幫我，仲睇到你唔順。